OK，你叫咩名先？超智慧，招子偉啊，我想問你啊，你醫生睇到講你咩事啊？佢係講我心理失調，即係荷爾蒙失調，之後有腫瘤咯，同埋有憂鬱症咯。憂鬱症啦，所以腫瘤係講咩？子宮嗰度？子宮資料。子宮資料啦，所以佢有講幾大粒冇？佢開頭係同我講係7到8個 cm。即係我感覺到好似大小便都好似有少少頂住咁樣咯。頂住咗啦，即係你覺得你排便都有問題啦。排便有問題之後，成身好似好腫、好唔舒服咁樣。你睇開醫生有幾耐咗㗎？好耐，其實我揾到好多醫生咗，但係醫生都俾唔到一個答案我。最收尾係呢個醫生響第三 part 嗰度嘅，佢 check 到係咁樣嘅情況。即係你睇過好多西醫咗㗎啦。睇過好多西醫咗。所以你喺第三巴士 D 淨係第三巴士 D 嗰個淨係積到你嗰個子宮嗰度有腫瘤㗎啦。係，其實因為我同你講我係好唔舒服，就係周不時暈，佢又幫我 check 血，check 到我嘅血係比平常人好低，低6.9咁樣。即係血壓啦。血壓。血壓好低啦。所以佢就幫我 check，睇到係我嘅子宮資料嗰度好大粒咯。佢就係 check 到子宮嗰啲個問題啫，係咪？係啱。其他啲冇講啦。其他嘅佢冇講。你冇講啦，你都有 body check up 咗㗎，係咪？係啱。周不時有 body check up 啦。啱。咁樣佢淨係講你嗰粒腫瘤，頂就講到你屙唔到尿就係嗰粒腫瘤啦。係咪？係咁嘅意思啦。所以佢又叫你開刀冇？佢係同我講如果嗰陣我開刀係我做大手術，唔可以做微創手術。係要成個子宮加埋卵巢全部割晒。全部割晒啊！咁你打算去做㗎啦？其實我係打算去做咗，因為我都唔想再生咗嘛。你唔想再生咗，因為你之前有生咗㗎嘛？之前生咗嘅。生咗幾多個？2個。2個啦嚇。OK，我同你講啦嚇，我總結一樣嘢啦，係咪？其實你嘅痛啦，對你大小便出問題啦，唔係你嘅腫瘤出問題。絕對唔係嗰個問題，至於醫生係咪執到係咪？其實執到你嗰樣嘢啫啦，淨係嗰樣嘢問題，其實錯嘅，因為你全身出問題，因為我執咗你個頭部，你話你有憂鬱症嘛？冇，所以你頸嗰度特別緊特別痛啊冇先？我撳咗，因為我之前第一日撳你嗰時，今日嚟第二日嘛啱冇？OK，所以我執到你頭部有問題，其實你頭痛頭暈眼花都會有問題。啱冇？係咪？所以仲好近中風添。醫生都check唔到，跟住你嘅心臟冇力咗，開始冇力，你呼吸咪開始有問題，有辛苦咗，係咪？係，就算我講嘢都係冇氣啊！冇氣嘅。所以你嘅心臟同埋你個肺係咪都出問題咗？跟住你嘅腰嗰度係咪？係啱。腰嗰度有問題係咪？都好耐咗㗎係咪？係啱，好耐咗嘅。跟住我撳你嘅屎忽嗰度最痛嘅，成2隻腳都冇力。所以我講你子宮大小便使乜出問題，係咪先？係啱。所以我哋都將你全身所有嘅問題都解決，都已經積咗出嚟咗嘅。仲有你嘅手都係腫係咪？係啱。個手腫係？係。手腫係？手腳都係腫嘅。有睇到燒啲冇？好似燒啲咗喎。佢呢度開始。開始燒咗係？第一嚟好腫喺啲位都開始有紋咗嘛。開始燒咗係咪？係。所以出咗今日係我出咗第一日之後，今日其實有鬆啲冇？舒服啲冇？有舒服夜晚瞓覺好好瞓咗，唔會瞓到好似燒心或者係一直醒咁樣。一直醒我都瞓唔到㗎啦係。咁仲有一樣嘢，你因為我講咗嘛，你嘅生活習慣出咗問題嘛。所以你記得你係飲咩？個 B 係？個 B 米咯。個 B 米咯仲有咩冷氣係嘛？冷氣我冇冷氣我會死冇冷氣會死所以仲有西藥啦嚇，仲有生果係咪？生果同埋仲有少少雪水咯。雪水啦嚇，凍嘅嘢啦嚇，所以你知呢啲心可以戒㗎啦嚇。甜酸鹹苦心可以戒。咁我哋幫我做呢個記錄咧，其實我係證實一樣嘢，其實你覺得腫瘤？醫生講嗰粒腫瘤係咪？唔係嗰粒腫瘤出問題，所以我會醫到你好為止，證實俾人聽呢粒腫瘤唔會影響到你大小便嘅。況且你唔可以做呢啲手術，因為啲手術會整到你重過傷，一定出問題。你大不割晒啲所有嘅問題係咪？大不你全身你會出好嚴重。其實你做咗手術之後更嚴重。
唔會更好嚇。所以醫生都未識到你咁多問題，我識到你好多問題。咁你治療接落去做個治療10幾日咗係咪？我再幫你落分享好冇？嚇，希望睇到你有進展，你分享出嚟，到時你嗰度就唔會痛咗噶啦。OK 嚇，多謝你分享啦。OK。將你講你頭先你所講嗰個辛苦嗰個情況講俾你聽下。我嘅辛苦係即係你嗰種痛苦講唔出啊！你唔知我點樣形容嗰種辛苦，你好似成個人好繃實啊，之後係瞓唔到啊，好暴躁、好狂躁咁樣。旁邊嘅人係唔可以理解嘅，係日日俾我鬧啊咁樣啫咯。脾氣好暴躁咗，因為好辛苦啫。係好辛苦，我真係嗰種講出嚟係人哋解決唔到啊。真係想死咗咁啊！係真係，我有諗過係真係想放棄咯。想放棄啦嚇。所以因為你睇到好多西醫治療都搞唔掂係咪？係咯，因為佢哋根本揾唔出問題喺邊度。揾唔出問題啦嗬。所以我第一日嚟講，我已經將你全身積咗出嚟問題，係咪？頭先我所講嘅問題係咪真係有？係啱，係有，全部都中。全部都中係，所以我解決咗你嘅問題。所以你唔使擔心啊，你呢個一定會好嘅。我一定有辦法醫好你，只要你照跟就得㗎啦。至於所有其他啲咩中醫有睇冇之前？其實睇過好多中醫咗，中醫西醫全部睇過咗。中醫西醫三科俾你睇勻晒喎。基本上大多數嘅婦科都俾我揾晒咗啦。所以其實你呢個治療係咪？我同你講啦，西醫其實一啲辦法都冇。所以我今日做咗你第一日，今日第二日你開始舒服瞓得咗係？係瞓得舒服啲咗係？舒服啲咗。OK，咁我哋繼續所以你呢個問題一定會幫你解決嘅。好冇？OK，thank you師傅。好。OK，你講下你依家情況點樣樣啊？好啲冇啊？好啲咗，嗰陣日日都容易排便咯，排得晒，之後瞓都瞓得好好，仲有就係開始退水咗咯。退水啊，手啊？手呢度開始有個拉咗。開始退水咗啦嚇。咁樣從日排到便咗啦。排到便，感覺上好似每一擺都排晒啦。每一排都排晒咗啦嚇。所以依家做咗第幾擺啊？今日第7擺咗。第7擺啦嚇，好翻好多咗啦嚇，即係瞓得着，排便都 OK 咗啦。人都鬆啲咗係。鬆啲之後，日日都好好瞓咯。好瞓咗啦嚇。唔使夜晚唔使再食藥瞓覺咯。依家冇食藥咗係？冇食藥。全部冇食啦嚇。所以情況一路好轉啦嚇。咁好啦，多謝係啊。大擺再好啲，我哋再睇下點咯，好冇？OK。頭先你講咩啊？你嘅情況係幾耐咗啊？我情況應該差唔多都係咁樣嘅情況，都應該20幾年。20幾年咗啊？水腫都10幾年啦。水腫都10幾年啊？即係整到成個人好似好唔舒服咁樣樣咯。咁有做工冇你自己？我其實我已經停工咗，因為我病咁樣，我停咗差唔多幾年啦。OK，原來咁嚴重咗㗎。OK 啦，好啦。